你好啊 Victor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我哋依家去睇第2日嘅季後賽 play-off。係點解？就係男女子嘅4強。你呢件波衫好靚喎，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呢件就係 BK Brave King 超級東京，係我中意嘅球隊，希望佢今年可以攞到冠軍。我以為係你簽嘅球隊添。我都想，但係好啦，唔好再亂噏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係嚟到呢個國立代木嘅競技場啦，係啦。咁就一度影住我行過去。咁點解係第2日咧？係因為第1日我冇影嘅。係啦，呢幾好。我係第一身嗰啲啊嘛，即係我個 cam 擺喺個頭度嗰啲。你就應該係買嗰啲咧，呢度有個 cam 嘅。係啊，跟住我有啲嘢食咧，好似幾好食。係咯，點解啟德出邊好似冇咁多呢啲嘢食嘅？係啦，啟德入邊都有啲。啟德入面都有啲嘢食嘅，有小丸子。啟德入邊啲嘢我就講麻麻地。即係之前或者講就講到好香港嗰啲，之前係有呢啲車㗎，香港有發牌賣，跟住而家個牌冇咗啦，應該出得街嘅。係啊，有個波喺度咯，好搞笑。呢個波琴日喺入邊，但係唔知今日咧佢出嚟曬，好慘可以俾人曬。咁咪影張相啊！耶！我哋就買電子飛嘅，咁就要出示 QR code 啦。咁如果想知道點買飛嘅朋友咧，就唔使聯絡我㗎，就可以上網自己睇。呢度有啲便當啦，好正啊！邊有睇波唔食得嘢㗎？都係嗰句啦。有啲鋪頭啦。哦，呢個係今日就冰食。係啊，選手啊，呢個係。可唔可以同你想可以同佢講㗎。我要攞單啊！好 Victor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買咗啲乜嘢啊？勝利球迷系列。點解有兩隊嘅波衫？因為我呢度就好中意小葉嘅，同埋田中大介。咁Brave King 我就係好中意吉野樹。呢度有個打手球嘅鋪啦，其實喺啟德都可以擺個打手球。我哋要唔要練下波？馬鞍山啦，應該。我哋一陣可以，我哋會影。我上次嚟我都有影低我掟落。係啊，我擺喺 IG，跟住呢度有啲唔同嘅鋪啦，藍色啦、Star 啦、紅色啦，Star 未開啊，佢應該晏晝先。有啲選手啦，跟住女子啦，係應。咁而家睇緊嘅呢個呢，就係男子嘅季後賽4強，紅色就係 Brave King。咁咧，白色咧就係我咧最中意嘅佐賀紅色龍捲風。咁而家咧就可以欣賞下呢個4強嘅少少精彩鏡頭。咁咧講解下呢個入職嘅季後賽賽制先啦。咁以男仔為例子咧，14支球隊前6就可以入到呢個季後賽啦。咁佢哋咧頭1、2名咧就會直入4強。跟住其他另外2個位就會由第4名打第5名，第3名打第6名咁樣嘅。我個人嚟講呢，最中意呢就係佐賀。咁點解呢？就係佢嗰種傳統嘅日式快打旋風嘅打法。佢個快攻呢係我睇過咁多隊入邊呢最爽快嘅。然後呢，陣地呢，佢哋就會靠啲大走動啊，跟住再配合個人腳步咧做一啲突破。真係好誇張 ，PK 真係好誇張，贏防守太硬淨，佢個身高
基本上外線冇乜點輸，淨係輸咗亞蘭3-4球，夾硬打落去近處嗰啲波，但係整體嘅攻擊啊，即係佢靠對抗性攞咗好多着數啊。沙格兩隊波唔同 level 嚟㗎，跟住唔同嘅組合上面就變咗一直都湊效去打咧。沙格手身高啊、對抗啊，真係硬實力基本功嘅係最大嘅差距。跟住接下落嚟，我哋準備睇豐田合成對東京之星。點睇啊？咁呢兩隊？哇！其實就今年嘅豐田合成，其實我覺得比以往更加快啲嘛。中田大介喺中間選擇啊，俾 center 嘅能力啊，係好陣地戰都好高速打到。咁東京就可能會相對又係對抗性會弱啲，但係睇下住憲章打老東家會唔會有一啲睇頭啦，又或者叫做睇下中村象嘅，我係想睇下睇佢會唔會係守得住步井狗嘅遠射啊，或者係佢哋澆谷大廈嗰啲 wing 位啊嗰啲。咁另外一場4強呢，就由呢個 Seed Star 東京呢，咁啊打呢個豐田合成。咁重點呢，就係呢個 Star Tokyo 呢，今年係有趙顯章嘅加盟嘅。咁而豐田合成呢，就係過往嘅王者啦。咁必須分享呢，咁睇咗幾場波呢，而家日本嘅球隊已經開始打呢個4後衛嘅。咁再誇張啲咧，佢哋7打6係會有試4後衛嘅7打6，同埋雙中鋒嘅7打6。試
呢場波呢係非常之精彩嘅，咁呢上半場呢 Sistar 呢係落後咗幾分，跟住下半場呢佢個防守啊同埋進攻都做好咗好多，咁最尾可以留意翻我哋係追成點。特殊規則呢就喺度出現咗啦。咁點解呢？打和呢，一隊係慶祝緊，一隊係好唔開心呢？就因為呢係佢哋季後賽嘅規則呢，如果打和呢係排名高呢嗰一隊直接贏波嘅，咁就冇加時同冇7公尺。